官。 全官，顶住啊！反映停車場有人中槍，即刻派人嚟啊！全官。 同院 Sir， 咩情況？巡管肺部中槍，大量出血，又係電單車，同殺馬山堡嘅手法一模一樣，肯定又係韓家嘅人。你冇事啊嘛？啊？冇事。嗱，你翻屋企休息下先。呢單 case 咧，我會處理。係啦，咩同我車你翻去先咯，搞掂咗車你翻嚟啊！不如我同大 Sir 喺醫院，巡管一醒，我第一時間通知你。喂，睇住咩啲？冇事。心率開始急速下降，病人心跳停咗。準備食贊儀，腎上腺素1毫克。腎上腺素1毫克準備好，徐志怡已準備好。阿爸，仲唔瞓？阿爸，食嘢啦！媽準備咗好多嘢食喎。阿爸仲瞓緊喎。冇做聲啊，由佢瞓多陣啦。阿爸仲唔過嚟？小心啲喎。小心啲你。掉你喎。仲瞓緊。你醒啦？你叫咩名？春雨。知唔知自己喺邊度啊？醫院。試下舉起呢隻右手。好，非常好。你因為中槍，送咗入嚟醫院搶救。
手術期間，你個心跳一度停止，好彩最後攞翻粒子彈。你而家情況穩定，但係仲需要留院觀察，明唔明白？明白。咁你好好休息啦。好，你哋慢慢傾。醒咗啦！今次真係好危險啊！你喺鬼門關度走咗轉翻嚟啊！因為佢點啊？你放心，我都驚佢聽到呢個消息會嚇親，我已經通知咗嗰度留意佢噶啦。一到探監嘅時間，我就會去睇佢。好。警方話係搶劫喎，真係搶劫咩？審官，我專登嚟睇下秦官而家咩狀況。黃議員，秦宇遇到嘅麻煩已經夠多啦，佢只係一個普通嘅法官，希望唔好再圍住佢轉啦。秦官，今次真係辛苦咗你。有心。如果俾啲市民知道法官都受到襲擊，一定會作多方面嘅揣測，可能會對我哋嘅法治失去信心。所以我提醒啲傳媒，對於今次你呢件事，一定要低調處理，唔可以產生負面影響。仲有喺停車場搶劫你嗰個賊，我會督促警方全力緝控。長官啊，你放心。由而家呢一刻開始，我會保證你同你個仔嘅人身安全。快休息啦，早日康復。中級法院法官秦宇於昨日在法院停車場遭遇搶劫，受傷送院。醫院方面表示，秦宇法官送院及時，經搶救後已經脫離危險，暫時情況穩定。警方洪虎龍出院啦，起身揸嘢走。我而家咁嘅情況可以出院咩？醫生話你情況穩定，簽咗出院書，法院都通過咗批准，你要即時翻去繼續服刑。喂喂，阿爸佢點啊？而家唔使擔心啊，爸爸係受咗傷，不過而家好啲啦，你放心嚇。我睇新聞佢哋話打劫，真係打劫，其他原因？你唔好亂估啦，留俾警察去查嚇。你唔好擔心，你自己照顧好自己就得啦。我幫我睇住阿爸。我會嚇。對唔住，對唔住。幾時整親㗎？點解會整親啊？阿爸叫你做㗎。沙拉江嘅人一定要死嘅，我唔會理任何嘅理由。
係咪我而家已經使唔喐你啊？嚇？放心，龍爺，我知道點做，係我自己要做。我知道有議員插手，我做得出唔怕認，有咩我自己會孭。我知㗎，你跟咗阿爸20幾年，就係因為呢20幾年，我從來都冇懷疑過你對阿爸嘅忠誠。但係我哋行家要嘅唔係愚忠，唔係死蠢啊！喐手之前，最好諗清楚點先係對阿爸最好。聽日揾個醫院檢查，然後揾個地方避一避，暫時唔好抱頭住。大秦與佢唔好再俾麻煩我阿爸，我唔會再講第二次。去錯地方。冇錯，係呢度啦。行啦，行啊！由今日起，呢張床係你嘅。知你收錢做嘢，但係驚你收咗錢都冇名響。落咯，食飯。點啊，龍哥？大房張床舒唔舒服？係咪新舊嘢？全部冇咗，冇咗，企開！戚長貴，唔好玩嘢啊！係咪想家家唔走啊？係喎，我仲有2日就海闊天空㗎啦。不過有啲人咧有排坐喎，陰公。翻嚟食飯。坐低。食飯，韓灰龍，唔好喺度搞事啊！韓灰龍，同我企埋去，企埋去。攞住，攞住！
踎低，踎低。食飯。哇！忍咗好耐，爽晒。黃少咧，黃議員有好多工作要處理。我淨係同佢講，黃議員佢真係好忙㗎，忙住幫人執手尾。所以呢度有咩招呼唔到嘅，龍哥你應該理解㗎啦，係咪？其實你有咩想講嘅，我可以幫你轉達㗎。我要佢親自過嚟同我講。黃議員交大樂。冇咩事就唔好打攪你啦。佢會直接同二少傾，都係一樣啫。始終呢度出入得多，都唔係咁方便。韓家係我話事嘅。黃議員話：二少雖然後生，但係已經知道咩叫大局觀，知道點樣做先係最符合豪港同埋你哋韓家嘅利益。所以龍哥你大可以放心同埋放手。因為你後繼有人。我再確認一下，劫匪戴住電單車頭盔，所以睇唔清楚個樣。冇錯。你確認係搶劫，唔係其他原因？我確認係搶劫。因為當時劫匪係問我攞錢，唐幫辦都應該聽到。阿全官啊，阿 Madam 錄嗰份口供咧，就話淨係見到啲匪徒向你開槍嘅，冇話聽到問你攞錢咁。你唔應該透露其他人嘅口供內容。但無論如何，我都多謝唐幫辦救咗我。點啊？冇啊，佢好似夾定晒咁，佢冇話打劫咯。等我嚟。有你。我幫你。唔該。明明係韓家嘅人要殺你，點解你仲要包庇佢哋咧？我嘅口供一直都係搶劫未遂。仲未夠清楚咩？嗰晚係我送你入醫院，你知唔知當時你喺十字車上面係點㗎？你成個人好似放鬆晒咁，好似一啲都唔抗拒死亡，甚至可以話係想接受死亡。我知你係放唔低你個仔，所以你先選擇返嚟。人總係有牽掛，又唔捨得。你唔係咁嘅咩？無論你點講都好，我都會用意圖謀殺呢個方向嚟調查呢單 case。外賣到，入嚟啊！家姐，你諗住呢度一直都租落去啊？呢度佢一次過俾咗成年租，擺喺度都係嘥噶啦，諗住租入滿先算咯。
你想將呢度變成你嘅 office 啊？雖然單 case 已經 close 咗，但係幫你石 Sir 攞翻個公道，係我唯一可以幫佢做。你唔係趕時間翻工咩？行啦。差唔多啦。你今日翻唔翻屋企都好，我即拎啲嘢擺喺雪櫃。你肚餓嘅話就叮嚟食啦。放心啦，你家姐識得照顧自己㗎啦。行啦，遲到啦。記住食嘢啊！龍哥，你面色咁差嘅，你瞓得唔好啊？你有冇準時食藥㗎？今個星期啲藥我已經交晒俾佢哋㗎啦。究竟發生咩事啊？點解突然間會變成咁嘅？唔係講好咗有人會睇住你嘅咩？叫我列仔盡快安排我走，如果唔係，等到我收屍嘅啫。究竟發生咩事啊？我都諗得好通透，我真係嗰頭近噶啦，為再撐落去啦。龍哥啊，你唔好亂諗啦，我會叫列仔想辦法噶啦。你要撐住啊！揾我有事啊？呢排都冇探你阿爸。呢排賭場好多嘢要做噶，阿爸冇嘢啊嘛。你阿爸由單人倉調咗去大倉，同其他囚犯一樣冇晒特權。佢日日都瞓唔到，又食唔到，成個人落晒型咁樣。啲藥都唔知到唔到佢手啊！我從來都冇見過佢咁噶。你阿爸叫我同你講，一定要整佢出嚟。如果唔係，等住收佢條屍啦。我知啦。你阿爸啲藥啊，一定要準時食噶。如果唔係佢嘅心，我知啦，我會處理。好。黃二少，黃議員，坐啊。你冇入錯房，我的確冇入過嚟。但你都知啦，黃議員你貴人事忙，我只好同你約嘅貴客借住10分鐘咯。10分鐘可以解決嘅問題，都唔係咩大問題啫。我阿爸嘅身體唔係咁好啊，希望黃議員你多多關照下。哎呀，我最近忙緊曹官俾人打劫嗰件事嚟嘅。今晚呢餐飯都係講豪港治安嘅問題。如果有啲咩照顧唔周到嘅，麻煩晒你幫我同阿龍哥講聲唔好意思，十分抱歉。不過咁講啦，阿龍哥年紀都唔細啦，如果佢唔控制下啲脾氣，好傷身嘅。你都知啦，要佢老人家收啲脾氣都唔難嘅，咁咪俾佢往外就醫咯。喺我視線範圍之內，佢安全，其他人都安全。韓家，你話晒事啊？話唔話都是，係睇我阿爸安唔安全。保外就醫需要啲時間嘅。
不過呢個雙贏嘅結果，我都十分之期待。我仲要恢復翻我爸之前嘅待遇，仲有我要見我阿爸單獨見。我最近真係好忙啊，不過逢住可以安排嘅。打攪晒。阿爸，你冇食藥咩？佢哋冇俾啲藥你食啊？嚟，慢啲啊！仲食嚟有咩用啊？我老㗎啦。阿強嗰度整親啊，可能真係年紀大啦。最好唔好要佢再揾命搏啦。林醫燉俾你㗎，話補氣血，陳傑啊。阿爸，你個病只要醫得好，幾嚴重都冇問題嘅，只要唔好病死咪得咯。如果唔係，我點用保外就醫呢個理由申請你出去啊？因為，喂，阿爸，你點啊？我冇事，婆婆講咗俾你聽啦。我想話俾你知，嚟緊呢幾日，我過唔到嚟探你啫嘛。你點啊？冇嘢嘛？我幾好。冇嘢係最好啦。咁你自己樣嘢都小心啲啦，知唔知啊？對唔住啊，我可唔可以同我阿爸傾下偈啊？喂，夠鐘啦，返歸啦！打完電話返倉啦，唔好阿支阿佐啊！胡 Sir， 做咩啊？仲想翻案啊？你有冇新料啊？冇啊，但係我發現咗一啲好奇怪嘅嘢。
殺志陽個兇手同時承認佢殺咗韓江，但係點解佢要認呢？佢唔驚入到監獄之後俾韓灰龍嘅人懟冧嘅咩？再加上審呢單案嘅法官正正就係秦宇，而秦宇先至係我最懷疑嘅兇手。點解會咁巧合呢？所有嘅人好似表面上冇乜拉楞咁，但係我硬係覺得背後一隻無形嘅手喺度操控住所有嘢。再加上呢個達伽馬，佢完全唔理有冇證據，佢就定性秦宇嘅槍擊案就係一單搶劫案，根本就唔 make sense。咁你認為唔係搶劫？如果你係一個賊，你揸住一支槍，你要去搶嘅話，你都可以去嗰啲豪宅啊，去啲賭場啊，搶嗰啲有錢佬啦。點解要去法院嗰度搶一個法官？根本就係黑幫行刑式嘅報復。OK， 嗱咁韓家嘅人向秦宇報復係因為佢殺咗韓江，咁動機係咩？我的而且確係唔知道佢嘅動機，但係我可以好肯定佢就係真正嘅兇手啊！係啊，你叫國華佢哋喺醫院攞翻嚟嘅 CCTV 咧，原來佢哋發現到咧喺韓江死之前嗰幾日咧，秦宇啊，佢的確喺醫院出現過。所以你嘅猜測咧都唔係毫無根據嘅。咁不在場證據咧，佢冇可能一邊飲咖啡一邊走去殺人啩？如果佢係真正嘅兇手嘅話，佢嘅不在場證據就係假嘅。我只係暫時未揾到佢行兇嘅證據啫。你知唔知依家你呢個諗法係非常之危險？咁你又嚟揾我？我係想你低調啲，唔好俾達卡馬佢知道你喺度查緊。呢個就係我唔俾你復職嘅原因。胡 Sir， 多謝你，我真係唔知道應該點樣多謝你。你幫我爭翻啖氣，我就真係多謝你。呢個達卡馬可唔可以抹走？求晒你。多咗條鏈幫你擋咗下，改變咗子彈嘅角度。如果唔係，打中嘅就唔係呢個肺部，而係心臟。喂，維維，嗱，呢樣嘢你做啊，整個古老個白蛋嚟出嚟啊！好，整出嚟啊，好夠細。手打檸檬陣。你要我留低，就係好好咁照顧個仔。你放心，我唔會令你失望。李少，好翻啲未啊？好翻好多啦。你今日去睇咗我爸？呢個係龍爺入冊之前交俾江少，而家佢吩咐我交俾你。龍爺話：韓家以後就靠你。你叫佢放心啦。呢份係我請咗成班律師團隊教佢申請文件，應承咗佢搞佢出嚟，講得出做得到嘅。咁就阿爸，你仲係唔理解我？哥，我翻嚟啦，黑黑實實啊，仲操 fit 咗喎。梗係啦，你咪成班馬佬，我唔日日操機嘅話，點發泄啲精力？喂係喎，揼骨啦，好耐冇出火。來日方長，你急咩啫？
我整咗一碌有熱，俾你洗晒衰氣。仲有啲正經嘢揾你傾。好啊，整嚿燒肉啊！今朝啱啱燒嘅。咁緊要？試下先。七哥，啤酒。得喎。戒咗3年，呢啖頭啖啤爽。雖然入邊係冇酒飲，但係臨走之前可以當眾玩 Q 個韓灰龍，都不知幾過癮。少打少鬧，搞佢唔死嘅。姓韓嘅，老嘅入邊受緊，大嘅去投胎，剩翻個細嘅，邊有發圍啫？唔好睇笑呢個僆仔啊！佢食腦嘅。我真係未驚過喎。嗱，你將佢交俾我，我即刻就踢死佢啊！你同我坐定定啦，我另外有嘢俾你做啊！做咩啊？由聽日開始，你同我傍住阿叔公，唔理佢有咩動靜，都要即刻話我知。又係馬佬，仲要叔公添。今次揀邊科啊？總之唔使開拖劈友，仲可以豬籠入水。你話正唔正？各位鄉紳，各位舊城區嘅兄弟姊妹，頭先我哋喺洪聖爺面前呢，叔公咧已經擲咗3次聖杯，3次都係笑杯，所以根據神明嘅旨意，我以區委會主席嘅身份宣佈，我哋反對出賣舊城區嘅所有土地。時至今日，成個蠔港就剩翻我哋舊城區仲有幾百年嚟嘅歷史風貌。我哋唔可以俾嗰啲無良嘅地產商將我哋舊城區變得面目全非嘅。我哋舊城區嘅地係我哋祖宗留俾我哋嘅根，我哋係絕對寸土不讓。寸土不讓！邊個夠膽踐踏我哋嘅家園？我哋一定要團結起嚟，反抗到底！反抗到底！反抗到底！我再補充一句啊，老聖區嘅地契係賦予我哋有永久居留嘅權利，所以我已經入稟法院，駁回地產商嘅申請。天意唔可以妄為嘅，係咪？就要呢嚿，最大口啊！點啊？我呢場大龍鳳係咪做得好出色咧？你條衰仔出咗咩蠱惑啊？擲3次聖杯，3次都係笑杯，天機不可泄漏。喂，係喎，正經嘅做完啦，係咪應該有啲娛慶節目嚟慰勞下我咁咧嚇？好，咁啊帶你玩啲刺激啲啊！估唔到咧，大家都仲未死喎。你話係我好彩，定係你行衰運啊？如果你真係想殺我，你就唔會講咁多嘢。你帶我啊？呢一槍係你打嘅，你真係唔信我會還翻俾你啊？橫掂警察都唔相信我俾人打劫，你嚟就啱啦。你望下後邊，邊個想殺我，邊個都走唔甩。你放心，你而家條命仲有用，我而家袋住先。橫掂韓烈依家都唔敢喐你，至於將來係我定係韓烈同你埋單，唔急。我哋慢慢玩。哥，醫護嚟緊，我哋走。
煙，為何是一？就如烈火燒過每個空燈，我無餘力去追問，心別痕在心，伴隨熱火吹身去，不知火燒翻過如一，埋沒對錯，隔不遠。心難被煙花，隨鬥爭光與暗，察覺相近，遮蓋是非心，被良善責問，是誰斷情不於正義，而遺憾得諷刺，自問自答參不透眼，望着平靜人意，但我是理智，退到腳邊失願正注視。為何在沉默不可以回頭路剎不住，臨入命理空急詫異，漫長路建立好日子啱知，淡忘來心在淌血，自問直達參不透眼視，望着平靜，但我是理智。退到腳邊心願正注視，為何在沉默不可以回頭剎不住，落入命理空急詫異，漫長路建立好日子啱知，盼望內心在淌血。